係我自己啊！我今日咧仲約咗一個人上嚟，我想佢俾我一個答覆喎。答覆咩嘢答覆啊？情感即係方面嘅？咁，係啊，係咁嘅。我而家有咗 BB 啊，但係我老公咧之前係出咗意外嘅，係一個植物人嚟嘅。咩叫植物人啊？即係我老公之前咧係出咗意外，然之後成咗植物人。哦，上個月頭啦，就18號，佢仲離開咗我哋喎。我唔使咁緊張，你慢慢啲講啊。你係有咗你老公嘅 BB，但係咧就成咗植物人，你老公出咗意外係咪？唔係啊，我呢個 BB 唔係我老公嘅，但係我想生，我就係想問下佢係點諗噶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而家你個老公係上個月18號死咗，但係個 BB 唔係你老公嘅。係，你想問下個男人要唔要個 BB 係咪？係啊，就係我想問下佢到底係點諗嘅。而家失聯喎。咁你唔使咁緊張，你慢慢講。咁你個男仔結咗婚未啊？佢係有家庭嘅。佢有家庭，咁你點問佢要啊？咁樣吓，佢要離婚咩？所以今日我就係想問下佢點處理咯，因為我為咗佢啊，可以講係家破人亡啊。點樣家破人亡啊？我老公出咗呢場意外啊，係因為呢件事啊，都係因為佢啊。因為佢做乜嘢？仲你唔使咁大壓力嘅，你匿咗名嘅，冇人知道你係點樣，你盡情咁樣分享你嘅故事就得啦。我老公呢次出咗意外啦，仲使晒屋企所有積蓄，結果啦，我老公係變咗植物人，而家啦又走咗喎。我女咧先5歲。我而家又有咗，除咗佢，我而家真係一無所有啦。所以咧，我想你幫下我連到嗰個男人上嚟。佢應承我今日會上嚟噶，所以咧我先鼓足勇氣約佢上嚟，因為我真嘅係無路可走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你唔好咁緊張，你唔使咁緊張，你唔使咁激動，我哋慢慢傾。你匿名嘅，你安撫下你自己嘅心情先，好唔好？你唔使咁激動，你慢慢地你順住條氣講，順住，唔使咁緊張。你約咗佢咧，我肯定會幫你連上嚟嘅。佢而家仲逃避呢個問題喎，仲逃避呢個問題，咁點解會有 BB 呢？既然逃避嘅，點解你要俾自己有 BB 呢？佢有冇承諾過會同你要養個 BB 呢？其實吓？其實佢係我老公嘅堂哥嚟噶，我哋兩個人咧係5年前喺埋一齊嘅。吓？你話乜嘢？佢係我老公嘅堂哥嚟噶。你老公嘅堂哥？係。出邊咁多男人，點解你要揾佢嘅？咁奇怪嘅冇。唔係我啊，唔係我揾佢噶，係佢主動揾我噶。然之後佢係主動撩你係咪？係啊。然之後佢自己有老婆，但係佢主動撩你喎，咁佢都唔係一個好人嚟嘅喎，妹妹。但係而家又點呢？而家睇清呢個人嘅面目又能點呢？所以我想請求下你，小燕姐姐，你連上佢，然之後幫我解決下呢個問題。我想問下佢到底你好中意呢個男人嘅係咪？唔係。但係而家我唔中意佢啦。唔中意佢，你問佢做乜嘢啫？你仲問佢做乜嘢啫？但係而家我有咗 BB 喎。咁你有咗 BB，咁你自己養都養唔起嘅，自己解決咯。咁如果唔中意嘅，連上嚟做乜嘢啫？你講真心話定係講假話啫？你唔中意嘅，你點會唔叫佢連上嚟啫？傻豬嚟嘅。我承認，我之前係中意佢，但係咧後尾咧就中意就中意啦，何必咁樣啫？連咗上嚟先算啦。即係咁樣嘅。你唔使咁緊張啊？好緊張咩？係咁樣嘅。之前咧，我同佢喺埋一齊呵，我老公就知道咗啦，然之後
你不如咁樣啦，你連埋佢上嚟先啦，你叫佢連咪啊，你話約咗佢嘅，你唔使咁緊張。喂，我你好緊張係咪？我係約咗佢嘅。你睇下佢連上嚟未？連埋上嚟先。好唔好？我睇下。你唔使咁緊張噶，你緊張啲乜嘢啫？咁我同你講下我哋嘅事啦，好嘛？你仲想講你哋嘅事啊？你唔連咗上嚟先講？吓？我嗌佢連上嚟係嘛？你嗌佢連上嚟啊？好冇？好嘅。其實咧，呢兩年啊，我真係做乜嘢？感覺到人情冷暖啊，點樣叫嚟人情冷暖？看透呢個世界啊！點樣看得透呢？你點樣看透啊？你等等先。嗱，有個人匿名連咪，你係咪約咗佢，叫咗佢連？你發咗信息未？發咗啊！你係發咗信息叫佢而家連係咪？係。你等等。喂，係你好。你好啊，小圓。係你係。喂，你講嘢啊？你好啊，有冇聽到啊？聽到。你係點樣？你咩狀況？嗰隻我啱先都有咪聽住嘅，嗰隻蘭西叫我連上嚟咯。咩蘭西啊？就啱啱做咩係你上嚟嘅？做乜唔係我連上嚟啊？你想點樣啊？而家你個屎蘭西啊！有素質啲好冇？你仲喺度扮苦？我係揾阿輝啊，我唔係揾你啊！你電話俾阿輝啦。我俾佢做乜嘢啊？你揾佢有咩講啊？佢係咪同你攤咗牌啊？咁攤牌又點啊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就唔同你講啦，我就直接同你講啦。講咩啊？我而家有咗 BB，你攞住佢嘅抖音號連上嚟嘅，定係點啊？咁你想點啊？點啊？想點樣啊？咁你又想點啊？呢個姐姐啊！你個屎蘭西啊！你而家仲想我點啊？我就問你，你玩我老公點？我隻手都喺度震喎！如果咁樣嘅話，你講啊！你講啊！你個屎蘭西啊！你玩我老公點啊？你要玩我老公托賊啊？咁托賊肯定係噶啦，揾你老公把撚啊！揾你老公唔係把撚就係托賊噶啦，阿姐姐，你係咪揾你老公托賊啊？你把口唔好咁賤得唔得啊？火滾啊！真係，你講啊！你玩我老公連上嚟做乜嘢？係佢趁我老公唔喺度，然之後嗰排我承認嗰排我同我老公係嗌交，但係咧，你老公主動插入我哋婚姻噶。阿輝，你叫你老婆嚟聽係到底係咩意思啊？你話我老公插入你個婚姻，肯定係啦。唔係我咁賤格你老公咩？咁如果唔係你隻屎蘭西犯賤啊，我老公會插得入你咩？我老公插入你婚姻，有素質啲好唔好？大家有素質啲。我就問你係你攞住你老公嘅電話連上嚟嘅，定係佢俾你噶？你可唔可以叫蘭婆，唔好叫蘭西啊？有區別咩？蘭婆就係蘭婆，蘭西係一個名嚟嘅，佢叫 Lancy， 不如叫蘭婆啦，好唔好？如果唔係你影響我個號啊，阿嫂。哦，好啊。大樹菠蘿啊，地王翻咗去先有啊，好唔好？你就叫呢隻蘭婆啦，好唔好？隻蘭婆啊。係或者叫燉閪都得嘅。
哦，真係，你成日都話要我老公連上嚟，你揾我老公做乜嘢啊？你講啊，你姐姐同阿小圓喺個直播間講啊，聽住咁多成萬個觀眾聽啊，等阿小圓評評你啊。我叫人哋評啊，因為我已經